大家好，我係木梟火。今日咧想講嘅人物咧就係唐詩詠啊。咁佢一個無線藝員啦。咁早前咧佢嗰個麵包店喺銅鑼灣好似係咪？咁俾啲雜誌新聞咧咁寫佢咧就話嗰個生意一落千丈對比起佢初開嗰陣咧嗰個人龍嘅排隊嘅情況咧就大相徑庭啊！咁現在咧就行過都冇人去咁睇翻咧，就算之前喺嗰啲社交平台啲網民嘅留言啦，好多都話哇好貴喎，同埋個性價比就唔係太高喎又唔係真係咁好食各樣咁啦。咁我本人咧就冇幫襯過呢個麵包店嘅因為我唔會特登咧就去為咗買麵包咧，特登去某一個鋪頭咁樣去做呢一樣嘢，仲要排隊咁對我嚟講，我覺得好浪費時間嘅咁所以我唔知佢啲麵包好唔好食啦，但係貴咧就肯定係因為呢啲打卡店嚟噶嘛佢嗰個成本咧就唔係太高，但係咧嗰個打卡嘅價值咧係喺裏邊嘅咁所以就會好貴。好啦，與此同時我都覺得咧有啲奇怪咧，就係其實我唔係第一次咧喺啲新聞傳媒嗰度嘅渠道咧去得知到呢個麵包鋪嘅。咁但係咧我又唔明嘅一個即係叫做公眾人物啦，佢又唔係話一個好出名到好紅嘅一個藝人啦，係咪？咁佢開間麵包鋪有乜咁奇咧即係有咩好講咧？查實就所以就變咗我覺得佢有生意冇生意其實都冇乜值得好講只不過係一個普通嘅市民咁攞啲錢出嚟做個生意咁解啫只不過佢個名佢喺電視度出現過咁解啫嘛。咁其實我相信好多嘅鋪頭呢啲電視出現嘅人物都有份去投資或者同自己嘅朋友夾份啦咁其實唔係好出奇嘅。咁唔知點解成日都講佢間鋪有冇講咧即係我覺得係咁樣咁我哋望一望點解啦呢個唐詩詠81年5月3號啦好多金佢個八字辛酉年壬辰月就辛巳日呢一個組合咧，佢成個地支咧都變晒做比嘅，用金土為主咁所以咧佢呢個全部都係比咧就好清嘅咁佢呢個人咧佢就有個哥啦係咪？咁我相信佢應該朋友都多嘅係啦，朋友都多嘅。咁而咧佢呢個人咧佢係比較保護自己嘅個人嚟嘅有陣時難免會諗自己比較多少少咁而咧佢嗰個思考各樣咧就唔會話好快嘅即係佢呢啲八字佢咁多即係啲辛金各樣咧，佢嗰個俾人嘅感覺係比較慢條斯理比較他條啲嘅感覺嘅，就唔會話好忙衝嚟衝去比較少呢種情況嘅。咁咧除咗佢個麵包鋪嗰 part 咧，我轉頭再講啦呢一部分比較多人講。第二部分咧睇翻喺維基上嘅資料啦，咁佢嘅情史咧亦都多嘅喎。咁同個余文樂一齊啦，最先20歲嗰陣，咁佢就話咧余文樂咧係佢嘅初戀。咁跟住咧就係第二位咧就係呢一個崔建邦係啦，崔建邦咁都拍咗好幾年。咁但係咧資料上面就寫就話崔建邦咧係自己揾第二個人，咁咧所以咧就扭扭擰擰之後咧都係分開啦。跟住第三個就係洪永城啦咁所以咧大家睇到面頭嘅就三個啦，實質會唔會有啲譬如圈外人其他嘅男仔就唔清楚啦。咁但係咧就整體嚟講咧，佢嘅感情路上都唔係太順利嘅。咁我哋喺呢度咧就會揾到嗰個情形啦佢呢一個嘅八字咧好多比同埋傷嘅。咁之前都講過啦，比同埋傷咧即係比肩、劫財、傷官同埋食神呢四個嘅十神咧，其實都係咧同傷官同官殺同官殺即係正官同埋七殺就係一個對峙嘅情況正官七殺喺女命嚟講就係伴侶
男朋友啊、情人啊、老公都係計呢兩粒星㗎啦。咁呢兩粒星對於佢呢一個充滿相食比劫嘅八字嚟講，全部對治嘅，所以其實咧呢一個命主嚟講咧，佢咧喺情路上坎坷咧係非常之大機會㗎，因為全部同官煞對治啦。我哋想象一下，佢呢個辛巳日呢一個本身個夫宮係坐正官，咁係好好嘅。弊在咧佢就要去合金。咁頭先講過成個地支合金㗎嘛，咁即係話每逢有男朋友啊、有情人啊啲官一埋嚟咧，嘭一聲，初頭好好地，好煙韌，好甜蜜。咁蜜月期一過咧就嚟了啊！一下合金就官星都合走埋，同埋咧個官其實自己都辛苦㗎，做得個官。而呢個人咧亦都唔係太善於咧感情上嘅問題嘅，因為點解咧？拍拖係會俾到壓力呢個命主嘅嗱，官同雙同埋同比都係對治嘅，咁即係話呢個人佢一官一嚟咧，個官就會管住啦，管住晒啊，或者係點樣講啊？可能大男人啲啦，咁佢就會有好壓力咯，佢就唔知點樣應對咯因為佢冇去通關冇去緩和嗰樣嘢，或者去適當地處理呢個感情上面嘅嘢。我嘅意思唔係話全部喺晒個女方嘅責任，男方都有責任嘅。但係點解佢揀親嘅男仔都係咁？係同佢嘅命嗰個八字裏邊咧係有啲關係㗎。咁咧，所以咧個官一嚟就成日就合金，一合金過咗蜜月期，咁啊即刻散咯，明唔明啊？佢唔拍拖就冇乜嘢。一拍拖就招嚟煩惱就會塞住晒嗰啲嘢咁啊變咗咧呢個人咧佢就情路佢就會比較坎坷一啲個男仔又會辛苦，佢自己亦都會辛苦嘅。好啦，咁啊講翻咧就係佢個麵包鋪佢個麵包鋪咧叫做咩33咁啊叫呢個啦，係咪 Q Blad 我唔好肯定點讀呢個字咁33。咁其實咧33咧係一個卦象嚟㗎。點解會咁多人講呢間麵包鋪咧？查實咧，我頭先都講啦，一個叫做公眾人物開嘅麵包鋪，其實有冇一好講咧？但係真係成日都講佢嘅喎。咁因為咧呢個33咧就係代表是非是是非非好嘅冇人講，衰嘅大把人提咁所以佢呢個問題咧就係來自咧佢呢個名啦第一，第二咧就係我呢度寫咗咧佢嘅一個大運同埋流年咁大家可能覺得奇怪，點解會寫2023咧而乜唔係講佢最新嘅運程咩？唔係講佢個麵包鋪捱唔捱得住咩？嗰啲咁嘅嘢。因為其實咧2023咧就係佢呢個麵包鋪嘅開張日期我呢個係根據維基㗎維基嘅時間。好多人我發現咧都試過好多次咧，就係啲客人或者朋友咧無啦啦有啲新諗頭不如轉下工不如搬下屋啦不如做個生意啦，有人嚟嬲去做啦呢個機會嚟嘅喎，可能 miss 咗就冇下次嘅。可能係嘅，但係如果你逢親見到咧呢啲咁樣嘅天黑地沖嘅時間去做呢啲咁大嘅動作有機會改變人生嘅一啲動作咧，咁你就最好就唔好做啦。因為事關咧，佢呢個2023同埋佢呢個丁酉大運喺41至50歲嘅呢段期間裏邊咧，就出現咗天黑地沖啦，丁癸黑同卯酉沖咁樣嘅狀況咧，正正就係講緊呢個人喺呢一年容易會出現一啲大嘅變動同埋改動咁所以嚟講咧，再加上佢個流年嘅運勢咧，佢用金土啊嘛，癸同卯咧係水同木嚟嘅，所以咧都係忌運嚟㗎咁喺一個唔好嘅忌運去同自己嘅大運天黑地沖，點會有好嘅結果啊？所以佢喺呢一年裏邊，佢做乜嘢都好啦，多數個下場都麻麻地㗎咁變相咧，我覺得就咁樣睇佢個開幕嘅呢一年而家啲人話佢個麵包好冇生意捱到死下又成，我覺得係事實嚟嘅
表面證據應該係啱嘅冇吹水嘅至於佢可以捱到幾耐，我冇興趣睇啦佢自己中意做到幾耐就幾耐啦。咁但係咧，如果佢繼續堅持去做呢一個生意嘅話，而佢想知道譬如邊一年會好啲咁樣做落去，係咪真係繼續可以做咁樣？咁我會覺得咧，起碼要去到2028年咧，先至有轉機嘅先至會有好轉嘅可能咁所以咧喺呢一個嘅2026嘅丙午啦，同埋咧2027嘅丁未年咧咁呢兩年都係屬於要捱嘅，呢啲都係官殺嚟嘅。咁頭先講過啦，逢親有官殺嚟咧，對佢嘅壓力就嚟㗎啦咁官殺咧就唔一定話次次都係講男女朋友關係嘅嘢咁亦都可以代表係佢嘅事業嘅。所以咧，佢呢兩年咧，佢真係好想咧去發展佢啲麵包鋪或者佢嘅事業啦咁變咗咧個壓力就會好大嘅因為呢啲全部咧都係咧撳住佢嘅啲官嚟到係要嚟撳住啲比劫噶嘛官喺呢個命主嚟講嗰個五行係火嚟噶嘛，咁火係克金噶嘛，所以咁重嘅火咧丙午同埋丁未啦，都係以火為主嘅年份以流年嚟講咁所以咧變咗咧佢呢啲嘅官殺咧就會帶俾呢個命主咧好多嘅壓力從佢嘅無論係感情上啦，如果佢主感情啦或者係佢嘅事業上啦，都會係比較困難啦，同埋咧真係要捱好似打仗咁樣嘅咁一定要去到2028咧呢個戊申咧開始行翻啲金土時間咧，咁佢有機會咧係會舒服翻啲我唔係講話佢到時嗰個麵包鋪會好勁開人龍出翻嚟或者排晒隊呢個唔知嘅未必㗎但係講緊話起碼咧去到2028咧，佢會咧舒服過喺26同埋27年嘅，清楚好啦，咁條片嚟到呢度啦，就喜歡嘅 like share 留言訂閱或者加入會員我哋下次見啦。